係啊，不過有時想得快啲，又想慢啲。好，早晨，早晨，早晨，我哋開始啦。咁啊，welcome 今日早到嘅準時到嘅阿星哥，同埋係泰國嘅 Alex。今日咧，我係需要好準時咁樣去開始。咁然後咧就我會準時地咧喺大概35分度咧，我就會完成晒所有噶啦。咁係短少少，但係咧，因為有時有啲突發情況嘅話咧。咁我覺得半個鐘頭咧，濃縮嘅講法咧，可能一樣有用嘅。咁琴日咧，大家咧都應該係睇到我嗰、個釘出嚟嘅畫面咧，就係話我今朝咧就係要講緊，今日同大家分享呢一啲。咁呢個係乜嘢咧？呢個大家睇到咧就係 Habits to live life well。咁我通常夜晚咧就會係去揾一啲相關有用嘅資料啦。咁 and then 咧希望咧一方面係俾啲大家啲有用啊，而且係有新鮮啲嘅，同埋係即係貼題一啲嘅，貼住公司一啲 support 嘅一啲嘅話題啦。咁我哋上一次咧就聽到咧係公司講響4月18號，今年香港4月18號咧就係香港嘅年會啦。咁19號咧，亦都係即係中國嘅搞咗一個19、20、21、22嘅中國嘅鑽石訓練營啊，同埋一啲嘅銀級領袖嘅訓練營啦。咁應該係21、22號咧，就大家去珠海㗎。咁19、20號咧，就應該啲領袖級嘅人物咧，鑽石級嘅人物咧，就可以一齊去上啲領袖嘅訓練營㗎。咁其中一樣嘢最重要嘅嘢咧，就會講到咧今日呢一啲嘅話題嘅。咁係乜嘢咧？舊年響9月10幾號咧，美國年會嘅時候咧，我哋咧就已經係分享過呢個 Meta Power。咁而我自己咧就應該用咗呢個 Meta Power 有半年到啦。咁啊，星哥亦都用咗呢個 Meta Power，應該都差唔多有半年到嘅時間啦。咁當我哋聽見呢一紮嘅資訊嘅時候咧，我哋覺得非常之興奮啦。咁所以今日咧，我會盡快嘅速度咧，同大家講下。我話原來仲有好多我哋唔知道嘅用法嘅喎。咁呢度入邊咧，我就準備咗睇到咧，就話 exfoliate 啊，呢個字我都唔識嘅本來。咁原來咧就係啲人做開美容啊，做開即係護膚嘅人咧，佢覺得咧exfoliate 咧就係令到死皮可以脫落，即係換皮咁上下啫嘛，係嘛？咁 stimulate circulation 嘅話咧，係刺激我哋嘅循環。咁點樣用咧？咁同埋咧就話能夠 break up with refined sugar。咁白糖啊或者糖啊，對身體嚟講咧，都係有所謂糖毒嘅。長期用啲 process 咗嘅白糖尤其是嘅話咧，係咪更加唔好啦？咁我哋今日就進入呢個話題咧，咁我就去 share 緊咧。我除咗呢個畫面咧，我揾到有好幾本嘅資訊嘅話咧，想同大家睇一睇嘅。好啦，咁響我哋doTERRA 嘅呢個叫做doTERRA.com DMK 嗰度咧，每年咧我哋年會咧都會請一啲咧各地嘅即係領袖啦。咁呢個係加拿大一個最早期嘅領袖咧，佢叫做 Ange Peters。咁喺呢度入邊咧就會好快俾大家睇到咧，佢有啲嘅短片啊等等等咧呢啲嘅資訊咧，一陣咧我會 go through 佢呢一集嘅英文嘅資訊。咁 and then 咧後邊咧我就會有個中文嘅公司嘅文宣嘅講解咧，就會話到俾大家睇咧。原來咧就 Meta Power 咧，除咗文字入邊所講嘅一啲用法嘅話咧，有啲咧呢啲嘅用法咧，我估都估唔到，譬如呢一張啊，咁 and then 譬如呢一張，咁我覺得咧係幾有價值嘅，所以今朝咧就由呢度開始啦。好啦。咁而家大家睇到我呢個 share screen 啦，咁我自己旁邊嘅畫面咧係稍微細少少嘅，咁唔緊要。如果今朝趕唔切上嚟聽嘅朋友嘅話咧，佢可以即係睇翻我哋 YouTube 嘅錄影嘅。咁呢度咧，首先咧就去即係播一播咧呢一條嘅即係 Ange Peters 嘅一個短片，好短嘅，1分零鐘，但佢平時嘅介紹短片咧都係出現咗喺呢一度嘅。好啦，咁我而家準備我嘅電腦去俾大家睇到咯。咁咧呢度開始睇嘅時候咧，就係佢當時喺年會嘅時候咧，唔知大家聽唔聽到個聲音啊？星哥聽唔聽到聲音㗎？冇聲冇聲。好，咁我要開翻我個因為我用咗個咩嘅聲音？而家應該有聲音㗎啦，我估計。好，我再嚟一次先。
停咗呢個 Bluetooth，用緊我耳筒，而家唔用耳筒啦，再嚟一次，再嚟聽到聲音啊！好，而家重來嚇。I knew I wanted to come in and see if I could come off of sugar. And I wanted to stretch my fasting window a little bit because that's something I had been incorporating as part of my release of the old. And so I was really happy with that. But all of the other things that were unexpected, delightful surprises. The first product I tried within the system was the actual oil blend, just adding it to my water. And I loved the flavor profile of it. It's light, has that perfect amount of mint and citrus, and it actually is now my preferred oil to add to water. 飲多好多水，簡單講。I've been living a foundation of wellness for years. And I think because I have a good baseline in place, I'm actually able to really detect the impact that a change is having in my body. And I was able to see that I was, without effort, doing a lot more throughout the day. 改變咗嘅生活習慣，運用 Meta Power， working at a new level in my body. 令到自己有更高水平嘅動力啊！ One of my favorite results through integrating these products was being able to kick sugar, because I can see how that had a grip on me. So I am so happy to be free of that. And I actually, let's see, as of today, I haven't had sugar in over 2 months. 減咗好多嗜糖嘅習慣。 lost my taste for it. So we're done. We've broken up. 佢哋同糖咧已經係完全分割咗啦。咁呢一紮嘅短片啊等等咧，其實有好多條嘅。咁 back to 我今朝想同即係大家分享呢個 Ange Peter 所講嘅嘢咧，佢話你知唔知咧就係邊幾樣嘢咧係會完全影響我哋嘅 metabolism， 即係話我哋嘅新陳代謝，就係話包括我哋嘅即係動能啦，我哋嘅 energy 啦，我哋嘅體重啦，俾大家睇清楚啦。咁同埋咧，我哋嘅身體結構、睡眠啊，同埋我哋嘅即係認知嘅能力。咁呢啲嘢咧就冚唪唥會影響我哋嘅。咁啊 metabolic awakening 咧喺呢度有好多數據去睇到嘅，但係完全嘅講法咧喺美國嘅一啲嘅即係重要嘅健康國家發放嘅資訊咧，佢話得6.8% 嘅人咧先至能夠享受到咧係即係最理想嘅 optimal 嘅 cardiometabolic health。cardio 咧同心血管有關係嘅 ，cardiometabolic 嘅話咧，有心血管嘅關係啦，同埋同你嘅新陳代謝好有關係。呢一張好靚嘅圖片嘅話咧，係10年前而家大家已經開始講緊，而我哋喺 doTERRA 咧，我都 practice 咗差唔多10年㗎啦。點解我會 practice 咗差唔多10年咯？大家都會明白到咧，就話佢哋以前所講嘅正確飲食咧，今時今日都改咗咧，係講緊 nutrition and digestion。digestion 係講咩咧？就係話你吸收咯。營養及吸收，所以腸道嘅健康咧係好有關係嘅。咁我哋嘅 LLV 啊，同我哋嘅 digestion 啊，同埋我哋嘅益生菌之外咧，呢個嘅 Meta Power 嘅 metabolism 咧非常有幫助。咁另外咧就 movement and metabolism 啦，頭先講嘅動作。咁如果你能夠係活力多啲嘅話，自不然其他嘅我講過好多次啦，我就唔重複再講咯噃。咁再睇翻咧呢個 system 嘅話，佢話 live your most powerful life。點樣能夠活出你最有動力嘅、最有動能嘅、最健康嘅一種嘅生活嘅話咧，成個 Meta Power 嘅 system 咧就已經係喺我哋公司面世咗差唔多有半年有多啦。我見過好多，例如係話 David Chung 啊，佢哋嗰邊嘅一紮嘅領袖，我哋自己呢邊嘅一紮領袖咧，佢細佬 Kevin Chung 啊等等咧，好多人用心地去用呢個 system 嘅話咧，原來真係好有幫助嘅。咁香港咧就將會喺4月18號咧就會 launch， 但係香港 launch 嘅咧，其中呢一個嘅叫做口香糖啦，同埋呢個 Meta Power 嘅Meta 呢種豬嘅話咧，佢短期間唔會嚟。如果大家真係要嘅話咧，我覺得咧我哋要準備好即係多少少嘅咧去迎接呢個。我認為咧呢兩個都非常有用㗎，所以我特別講下咧就話有呢啲油啦，同埋有呢幾樣嘢。但係呢個油啦。呢個即係 Meta Power 啦，加埋譬如如果用埋 Frankincense 就最好啦。呢個佢嘅講法啦。咁我哋 Meta Power 有 Meta Power 嗰樽15毫升嘅油嘅。咁但係最重要咧，我認為呢個口香糖同埋呢個嘅精球咧係非常有用嘅。咁另外咧就話咧點樣 create 一個 aromatic anchor， 今日就要講下咧，去即係進入我哋嘅 next chapter 嘅話，呢個 anchor 呢個心錨好重要嘅。咁佢話有3個 way。
去即係leverage 去提升去借力點樣咧能夠用呢啲嘅成個 Meta Power System 咧，去令到你自己真係更上一層樓，響健康啊，響自己嘅活力啊，響自己嘅嗰種嘅生命力入邊咧係更上一層樓。佢最重要講嘅其中一個咧，我好中意呢幅圖嘅，因為咧即係我係一個試甜嘅人嚟嘅，但係咧我用咗呢啲我已經試甜少咗好多，尤其是最近添。咁當然啦，要飲大量嘅水啦。咁我喺車度啊，我喺呢個 studio 啊，我喺我睡房啊，我喺周圍咧都有一個個啲水樽，所以大家見我啲即係紅色啊、黑色啊、白色啊、綠色嘅啲水樽嘅話咧，我諗大家見我揸過5、6、7個唔同水樽。其實最重要飲多啲水，同埋咧減低 refined sugar。咁如果你能夠用到嗰啲嘅叫做咩羅漢果糖啊等等比較天然純正嘅糖或者好啲嘅都叫黃糖啊，但係 refined 嘅白糖咧係真係要少啲，盡量減少。咁減少咗嘅話咧，第一少咗糖毒啦，第二咧就話更加能夠令到你健康。咁點樣去 break up with 呢個 refined sugar 嘅話咧，你會睇到佢呢度嘅一啲嘅文字法咧，佢就講緊係即係首先要 remove all refined sugar from the house， 喺你屋企或者喺你身邊，盡可能咧係見唔到嘅拎走嘅呢啲嘅一包一包嘅或者係一粒一粒嘅即係方糖啊或者白糖。或者所有係即係喺出邊買翻嚟嗰啲，即係尤其是比較廉價啲嘅即係甜品或者係嗰啲即係糖嘅話，都係用 refined sugar。佢話 When you have a sugar craving, pop a beetlet or chew the gum。咁個意思就話咧，當你晏晝好似我咁啦嚇，我有時咧真係會即係想食啲甜嘢喎。咁呢一樽咧就係叫做 Meta Power 嘅beetlet 啦。咁又係另外一樽新，其實我開咗好多樽，呢樽係舊嘅，係啦，呢樽開咗嘅。咁入邊咧整出嚟咧，你會見到我手上咧呢度已經有3、4粒嘅beetlet。咁我哋有薄荷嘅 beetlet 啦，我哋有安格嘅 beetlet 啦。但係呢個咧個味道咧真係入邊有即係葡萄柚啦，有生薑啊，有檸檬啊，有可能 wild orange 啊，仲有即係ginger 啊同埋 cinnamon， 我估係呢幾樣嘢，但係係一個 refined formula 嚟㗎。你要睇翻清楚個細節，我哋睇翻我哋嘅文宣。咁咧佢話 after dinner craving have something with fat such as Greek yogurt， 你可以即係用啲嘅即係希臘嘅乳酪啊，或者係嗰扎你想食嘅甜品嘅話咧，通常咧係食完嘢之後嘅甜品咧，原來係最肥嘅。咁呢個 Meta Power 嘅 gum，即係話嗰個口香糖啦，呢一包咁嘅口香糖啦，又或者係呢一個 beetlet 咧，係今朝特別所講咧，你一定要有。咁我哋如果香港冇嘅話咧，訂都要訂啲翻嚟，咁唔係好貴嘅啫。咁大概係可能幾蚊一粒咯。咁但係如果你話哇，我食個甜筒我都要10幾20蚊啦，係嘛？咁樣咧係更加健康咧 ，cut sugar 減低視糖，好嘛 ？Break up with refined sugar。好啦。Boost water intake。頭先你睇嗰條短片嘅話咧，佢明顯地咧係話，即係每一樽水，譬如我呢啲咁嘅樽咧，或者佢頭先嗰個咁嘅樽嘅話咧，你滴2、3滴嘅即係 Meta Power 落去嘅話咧，咁你只要飲就得噶啦。我話 2 drops added to each 20個 ounces， 呢度差唔多20個安士度啦。咁咧就話 first thing in the morning and in between meals。咁佢話即係朝頭早你有1、2壺呢啲水嘅話咧。飲多幾樽呢啲水咧，我以前曾經有一個即係朋友，佢淨係用 Slim and Sassy 啫，佢咩都冇做，淨係搽 Slim and Sassy 同埋 Slim and Sassy 嘅精油嘅話咧，響半年之內咧，佢都 cut 咗成唔知19、20磅，哇唔係啊嘛！咁而家咧就我哋再去研究呢件事嘅話，一陣我哋深入再講少少。嗱，呢個係飲水方面係幫到你嘅。咁另外咧就話佢 establish a simple daily routine。咁你會睇到佢旁邊呢個盒咧，入邊所擺咗個 supplement 啊，你會睇到佢呢度係可能呢啲就係佢嘅口香糖啊，或者係呢個可能係另外一包嘅安格嘅 chewable 嘅 tablet。咁入邊呢啲綠色嘅益生菌啊，嗱我睇到呢個應該就係 Mytomax， 其他呢啲唔同顏色嗰啲我分唔清楚啦。咁但係咧就話多數都係 LLV 啊、益生菌等等嘅嘢啦。個 place the product where you want to remember to use them， 即係話咧，其實咧隨身攜帶係最有用嘅。Start a new habit， 即係話咧令到自己咧就話譬如一飲水就可以食2粒，一去即係
食完又可以食2粒嘅話，呢個 stacking your habit 咧係令到你習慣同習慣之間咧黐埋咁。佢話 purchase an extra set of the supplement to have on the go。有時候咧就冇得一 set 咯，即係其實你喺屋企一 set 或者係即係隨身帶嘅又一 set 咁先算啦嚇。咁你咪2 set 啦，但係其實你唔會食多咗㗎，只不過咧你多咗係唔會甩漏嘅話咧，你2 set 仍然正常地咧係2個月先用完㗎。咁你要 stack 呢個 habit 啦。呢一個我特別想講嘅。佢話咧係令到咧你個可以即係使到你嘅皮膚咧有 exfoliate 嘅同埋 stimulate circulation。咁呢個 exfoliate 咧我查個字典㗎啦，叫死皮嘅脫落。咁響即係美容界嚟講咧，呢個字咧又出咗好多個品牌出嚟嘅，刺激嘅循環。咁你睇到呢個有個呢個係刷係即係類似一個即係沖涼用嘅刷身嘅鮑魚刷啊等等嘅嘢啦。咁加埋 Meta Power， 咁佢話咧滴2-3滴 Meta Power 嘅精油。Right to your body brush 呢個擦身體嘅擦 ，and brush your dry skin moving from feet towards the heart。咦，佢話 brush your dry skin， 即係當你自己係即係未曾係即係整濕個身體嘅時候咧 ，dry skin 咧，咁你由頭到尾慢慢擦嘅話咧，佢話係能夠令到你咧死皮可以脫落，而且咧就係話咧係 refresh 你嘅皮膚啦。係刺激嘅循環嘅話，然後先再沖涼都未遲嘅，係咪？即係之後沖涼嘅話咧，我覺得咧係水更加會令你嗰啲嘅即係精油發揮作用嘅。好啦，佢話 invigorate your skin， 呢個亦都我今朝最想講嘅。原來咧嘅話咧係呢個即係裝你自己做你啲 lotion 咧，呢個佢哋所講嘅即係 doTERRA 嘅 hand and body lotion， 佢話咧加40滴嘅 Meta Power 做 body 嘅 lotion。咁同埋咧就話咧，佢話 save the empties 咧，有啲時候咧，你平時係即係用呢個2毫升嘅樽仔嘅話咧，就啱啱咪等於40滴㗎啦。咁如果你有啲朋友係話，咦中意我哋嘅即係skin and hand and body lotion 嘅話 ，skin care 嘅話咧，咁你送樽仔俾佢試下嘅話咧，佢可能好多謝你。而呢個 invigorate your skin 嘅話咧，令到你啲皮膚咧係更有生命力啊，更有亮麗嘅感覺嘅話，非常之好咯。咁我相信咧，如果係我嘅話咧，我會加多2-3滴嘅乳香落去啦，因為乳香咧能夠聖化每一樣嘢咧係更加有用嘅。咁你睇到咧就話咧，佢嘅呢個 Ange Peter 所講咧，佢 measurable results within 30日咧，佢係直情係踢走咗一啲嘅即係白糖啦，即係 lengthen 佢嘅 fasting window， 即係能夠佢可以即係斷食長啲時間。咁有時候間唔中咧，我哋會食少一餐咧，咁呢個叫 fasting 啦。咁咧就同埋咧佢會 consistently 咧去higher energy。我發覺我用咗之後咧，我都係 higher energy 嘅喎。我而家呢個年齡嘅話咧，我能夠成日保持呢個活力啊。有時你見我可能好夜都即係仲喺度發緊信息嘅話咧，其實話俾你聽，好似琴晚咁咧，其實我10點幾11點都未夠咧，已經瞓着咗啦。咁到即係3點幾4點鐘咧，我係起身啦，咁仲睇咗半場好精彩嘅呢個利物浦對皇家馬德里嘅一場嘅足球賽。咁去到4-5點嘅時候又再瞓過，咁而家咪一樣好精神。佢話能夠係令到一個 deeper sleep 嘅 cycle， 令你瞓嘅時候咧，你嗰種深睡嘅情況咧係好有效。visible 嘅 difference in skin， 其實就算你大家用咗我哋嘅即係椰子油啊、花樣年華等等咧，係好 visible。但係喺細胞上面嘅改變嘅話咧，呢個 cellular change 嘅話咧，係 Meta Power 絕對有幫助咯。咁呢個咧我就唔細節去睇佢啲分別啦。呢個咧就話咧，佢喺佢嘅 sleep cycle 入邊咧，佢哋完全係有量度㗎。你會睇到咧，佢左手邊嗰個咧係一個即係普通嘅未曾用呢個 Meta Power 嘅時候咧，佢右手邊嘅話咧係完全提升。佢呢度咧個 REM 嘅 sleep quality 咧係由即係17% 去到27%，即係紅色嘅通常都係唔合格㗎啦。咁變咗咧，佢嘅 sleep quality 咧，原來 Meta Power 咧，我真係能夠提升我個睡眠質素。點解咧？我係比較容易眼瞓咗啲嘅，有啲時候嘅話咧，咁所以咧有啲人話：咦，我唔好日頭朝頭早食啦，我夜晚先食啊。咁個 consistent high energy 加 output 嘅話咧，唔淨止你自己係即係覺得自己即係活力大咗，而且呢個力量都可能真係大咗。你嘅 output 咧，你有幾多 calorie 啊等等啊，你行到幾多步啊等等嘅嘢嘅話咧，呢啲咧係佢哋有完全量度。咁同埋咧，喺4月18號之後咧。
唔係，應該係可以響即係3月幾咧，公司咧香港公司咧會為咗 launch 呢樣嘢嘅時候咧，佢會提出一個 program 咧，好似公司會 sponsor 有20個人咧係可以申請去參加呢個MetaPower 嘅試用者嘅一個 program 啦。咁公司可能會派到少少俾我哋都未定嘅。咁但係咧，我亦都希望能夠咧響呢一段時間咧，而家直到3月5號之間咧，等28號佢哋講埋，等27號佢講埋個 leaders meeting 嘅話咧，如果你有興趣嘅話咧，我哋自己亦都投資少少咧，去令到我哋身邊嘅人咧可以用到呢個 MetaPower 嘅呢個 system，好唔好啊？咁到時我哋再詳細講呢樣嘢啦。咁呢個就 visible difference 咧，佢係 day 1一路延展到去 day 30嘅話咧，其實咧佢個皮膚有明顯地嘅改變。咁我就唔係好識睇啦，但係即係啲女士話：誒睇唔到我白咗咩？睇唔到我靚咗咩？咁佢哋自己對呢啲好細緻嘅嘢嘅話咧，佢哋會比較睇到。我希望你能夠左手邊同右手邊咧，你能夠分辨得到嘅。咁佢話咧呢個product launch 咧係即係對佢生命咧有個即係絕大嘅改變，同佢屋企人啦，你會睇到佢兩夫婦同埋佢哋嘅女女咧係即係真係喺外國嘅生活啦，或者你哋喺中國啊，即係一啲美麗啲嘅地方啊、泰國啊等等嘅話咧，其實都比我哋香港幸福嘅。你哋住嘅地方啊會比較寬敞一啲啦，你哋接近大自然嘅地方啊可能多啲啦。咁但係咧，最緊要咧唔係淨係你住喺邊度㗎嚇，最緊要咧你有啲咩嘅日常生活習慣咧，而 MetaPower 咧，無論你住喺邊度嘅話咧，你都能夠享受得到嘅。咁首先咧，令到自己同自己屋企人係能夠活在更健康嘅環境入邊咧，我覺得係非常之好嘅。佢話 Nothing changes if nothing changes 佢話如果你唔改變少少嘅嘢，你唔改變即係少少生活習慣啊，你用嘅嘢、你食嘅嘢嘅話咧，其實咧唔係好多嘢會改變嘅啫。咁樣2022年嘅9月底嘅時候咧，呢個 convention 呢個 Hill 嘅時候咧，咁公司就推出咗呢個 Ange Peters 所同我哋大家分享嘅一啲嘢啦。好啦，咁嚟到呢度咧，我停一停先。咁我仲有一個中文版嘅資訊啦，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咁嚟翻嚟我呢個 Stop Share 嗰度咧，大家嚟到呢度，我哋已經去到即係25分啦。咁今日我話我10點半到咧，我就會去講完，而且咧喺35分之前咧，我哋要完成晒一切嘅。而家嚟到呢度，大家有冇任何嘅意見？有冇任何問題咧？我仲有時間飲下水添。好，我再同大家去即係另外一個 share screen 咧，會睇到咧呢個係一個 e-book 嚟嘅。好，睇翻呢個 e-book 先嚇。唔喺呢度，我首先我開咗啦。嗱，呢個係我另外一個 e-book，我開咗喺度。好，呢個 e-book 咧，大家係隨時都可以 download 得到嘅。咁係一個新陳代謝嘅即係3部曲啦。好，我相信你而家已經再睇到我另外一個畫面㗎啦。好啦，呢個新陳代謝嘅3個步驟啦，可以咁講。咁如果你想要呢個 e-book 嘅話咧，你而家個 chat room 度話俾我聽。咁然後咧，我睇下點樣能夠係 forward 到俾你啊，發得到俾你。咁呢個 e-book 咧講緊咧就話喺第1、2、3、4步喺左手邊可以睇到啦，點樣去介紹我哋啲嘅即係成個 system 啦，嗰啲膠囊啊等等。咁我稍微放大少少咧，就係話佢會第一頁佢解釋呢個系統係咩，我就唔讀俾你睇啦，我就發俾你哋自己慢慢睇啦。咁而呢個 MetaPower 嘅含義係咩咧？其實佢講 metabolism 或者 metabolic 呢個字就話，咁 power 咧係能夠超越咗，即係提升到另外一個 standard 嘅。咁呢個精油入邊咧，所有嘅精油入邊咧係 CPTG。頭先話入邊有咩咧？有葡萄柚啦、檸檬啦、薄荷、生薑同埋肉桂嘅。咁係我哋嘅 Slim and Sassy 嘅一個 refresh 咗嘅一個新嘅 version 嚟㗎。咁呢5款嘅精油咧，以正確嘅比例混合嘅時候咧，好強大嘅力量咧，即係由而生，我哋就叫做 MetaPower。最尾佢呢度講咧，每天使用呢個專利複方嘅精油咧，可以幫助你抑制你嘅食慾，並支持你咧成日嘅即係新陳代謝嘅健康。好啦，第2頁咧、第3頁咧，佢會講到係咩咧？佢會講到左手邊呢度咧，佢會講到咧係會帶嚟點樣嘅香氣嘅氣氛咧？呢度大家去聞到先知嘅。咁你要用到啊，滴落啲水度飲嘅話咧，盡快去試試。如果你仲未試嘅話咧，你試咗之後咧，你會發覺係真係有頭先所講嘅好處啦。建議嘅用法咧係用即係室溫或者係少少涼嘅水咧去用呢啲精油嚇，尤其是嗰個粉添，千祈唔好用熱水開啊。
咁咧根據即係服用1粒嘅精球嘅話咧，就已經係有即係精油嘅功效。但係通常我會比較即係要求自己多啲嘅話咧，我係用3粒到4粒㗎。咁血糖嘅平衡咧係最大嘅功能嚟嘅。咁尤其是我哋食白飯啊，唔好以為白粥啊啲係即係好健康啊。對於有血糖嘅平衡嘅問題嘅人嚟講咧，呢個白飯白粥咧先至係最犀利。所以咧，我哋另外一樽嘅其中嘅叫做Meta-Power Assist 嘅嗰樽咧係邊一餐最大餐嗰度咧，就每日咧你食少少呢個膠囊得㗎啦，每一餐食1粒啊。咁另外咧就話平衡膠囊咧，呢個入邊有30粒，呢個你睇到30粒嗰個咧就係最大嗰一餐啦。入邊係點樣運作啊？點樣減低嘅話咧？總言之，佢係平衡我哋嘅 spikes 或者 dip 升到好高或者跌到好低嘅話咧，對身體嚟講咧都係好，長期嚟講咧都係唔好嘅，都係危險嘅。咁咧就呢個成分嘅話咧，呢個細樽嘅30粒呢個咧係每日最大嗰餐咧，你之前嘅15分鐘食嘅話咧最好。有時我同我星哥佢哋食飯嘅話咧，我問佢，如果我啱啱落車嗰陣食咗啦，咁佢哋已經係養成非常好嘅習慣啦。咁佢呢度咧就話配搭嚇，即係重要嘅一餐，你食好多高嘅碳水化合物一餐咧，去配搭服用嘅。好啦，再快速點講埋咧，就話咧，你會睇到咧，即係有啲去到50-60歲嘅中年人啦，睇佢哋嘅樣都係咁上下啦，佢哋真係多咗好多活力嘅。咁呢個能量粉咧就係沖水飲嘅，咁入邊咧會即係提升我哋嘅 NAD Plus 啦。咁喺市場上講嘅 NMN 咧係即係哇，即係好多人覺得 NMN 好 hot 啦。我哋嘅 NMN 咧係比市場更加係12倍嘅 bioavailability，即係話咧個吸收程度咧係因為佢入邊咧有collagen 啦，有 NMN 啦，但係而且咧就話佢有9種唔同嘅深海嘅 collagen 啦，再加埋咧我哋嘅 NMN 比其他嘅更加有效嘅原因咧，係因為我哋入邊咧係有精油，而精油咧就係細胞同細胞之間嘅 crosstalk 嘅一種嘅最重要嘅，好似一個媒介嚟嘅。咁入邊亦都有即係9種唔同嘅膠原蛋白喺呢度咧，呢個我唔詳細所講啦。咁但係咧，原來唔同嘅膠原蛋白咧係發揮唔同嘅功能嘅，出邊好少會同你講得咁清楚，亦都好少咧係會有晒9種咁多嘅。咁我哋呢種嘅即係第幾型嘅 collagen 嘅話咧，呢度咧你自己慢慢睇好呢一本嘢啦。咁而 finally 咧呢個嘅能量粉咧，每日你可以食1包或者2包。喺你嘅日常生活入邊咧，有啲人食到3包添。咁但係佢話視乎你針對你想係解決幾多樣嘢嘅問題啦。呢度咧佢就話你用即係室溫水或者係點樣咧去開出嚟，有時咧4到6安士就可以開1包。咁一日早午晚你各1包都得嘅。咁我而家就用緊2包。咁佢呢度一個即係每日參照嘅用法嘅話咧，咁你睇到啦，朝頭早係點樣用，晏晝係點樣用，夜晚係點樣用。咁我就唔詳細去解釋啦。咁應該嘅用法嘅話咧，呢度亦都睇得清楚嘅話咧，係4到6安水啦，係用冷開水，最緊要用冷開水。佢有個我啲叫 shake 杯啦，係去幫你去將佢搞到好勻循嘅。用匙羹去搞嘅話咧，係未必能夠就做到話好勻循。你可以用個 shaker 杯嘅。好啦，咁呢一頁嘅呢一本嘅簡單啲嘅用法嘅 ebook 嘅話咧，有冇人想要啊？如果你想要嘅話咧，我建議咧，你喺個 chat room 度話俾我聽，或者你私信話俾 Yvonne 老師聽嘅話咧，咁呢一樣嘢好幫到你噶啦，好嘛？咁無論中文噶啦、英文噶啦、短片嘅話咧，其實 Meta-Power 咧已經嚟緊噶啦，希望能夠咧令到你真係有呢個即係所謂宇宙賦能於俾我哋嘅一種嘅新嘅系列嘅產品啦，而配合埋 LLV 啊。配合埋我哋日常生活嘅酵素啊，或者益生菌嘅話咧，我相信咧，你就算活到我咁嘅年紀嘅話，有而家咁嘅活力嘅話咧，我認為咧都係好值得大家去用，而且咧doTERRA嘅產品啊、精油啊、文化係幫到自己、幫到人，而且話俾你聽咧，呢個咧係已經成為我哋doTERRA嘅2.0。點解咧？因為喺過去呢3年嘅疫情入邊咧，係即係全世界都需要 healing。係佢哋 healing 咧，係肉體上啦、精神上啦、
甚至乎咧係人與人之間嘅關係咧，係最重要係你同你自己嘅關係。你要搞好自己同自己嘅關係嘅話咧，你更加容易有活力或者有能力咧去幫助其他啲人。而好多時候咧，你發覺咧3年呢個 Covid 嘅呢個疫情嘅對社會嘅傷害，或者蹂躪咗我哋幾年嘅話咧，我哋而家反彈嘅時候咧，有好多人揾緊好嘅項目。好似做 doTERRA 咁嘅公司，而家咁嘅時機，所有嘅我哋做出嚟嘅 system 包括我哋嘅支付移動互聯網或者我哋配送全世界有28個國家係已經啟動咗。我初都以為22個，原來已經28個。咁嚟緊嘅幾年咧，我哋將會咧係更加有30-40個國家會開啟嘅。想做呢個 business 係一定要留意我哋禮拜3、禮拜6嘅講話。咁今日咧我有少少趕時間嘅話咧，而家啱啱10點半，咁我就唔同大家多講啦，因為咧我有一個好重要嘅任務咧要去啟動㗎。咁啱啱上嚟嘅Agnes 或者其他人嘅話咧，我會俾你入嚟。但係你啱啱上嚟嘅話咧，我哋今朝特別趕時間咧，要同大家係咩啊？時間真係過得好快又要同大家講拜拜咧。咁變咗咧呢個講拜拜嘅時間嘅話咧，好啦，我哋5、4、3、2、1啦見到嘅各位啦，我就歡迎各位上嚟睇翻我哋今日嘅錄影，好嘛？星哥而家淨係得我同你開咗嘅畫面Jennifer 好好又開咗畫面，我哋一齊5、4、3、2、1啦，嚟咯！一樣要做呢啲嘅即係基本動作嘅義方老師啦，同埋泰國Alex小心揸車Catherine 開咗啦。準備嚟啦今日咧最尾咧你要有個決定，就係話咧你要開始好乖咁樣，每日係用 Meta Power 去提升你同你屋企人嘅幸福關係，同埋咧令到你屋企咧係充滿能量，充滿係幸福生活。嚟5、4、3、2、1 Meta Power，加油！要做10下呢啲手指操。好，拜拜啦！今日就不多講啦，拜拜。